係啦，咁就係事不宜遲啦。咁我哋今日咧，我哋呢一個嘅線上交流會啦，係啊，係走音添，唔好意思，線上交流會啦，係啦，咁就係會係分享一下我哋嚟緊 SolidWorks 2025年咧，就係有啲咩新功能嘅，咁就可以幫我哋更加智能咁樣去到做開發嘅，係啦，咁就唔知大家之前 InnoDay 嘅時候咧，咁就有冇嚟到啦？係啦，聽我哋做一個介紹嘅，係啦，咁我哋今次呢一個 TSG 咧，就會更加詳細咁介紹入邊一啲嘅重點嘅功能啦，咁就會係包括係例如係document groups 嘅功能啦，咁可以幫助我哋更加快捷咁樣去可能係 switch 唔同嘅 project 嘅，係啦，咁又或者咧就係例如係我哋有個多咗一個 command 嘅 predictor 咧，咁入邊就多咗一個AI 嘅功能啦，咁就可以加速我哋一個設計嘅流程嘅。咁另外啦，我哋 Copy with Makes 嘅功能咧，亦都係變得更加完善咗嘅。咁可以幫助我哋喺做 assembly 嘅時候啦，咁就可以更加快咁樣去砌翻好呢一個嘅組合件咁樣嘅。係啦，咁我哋今日咧呢一個嘅online 嘅研討會啦，咁就會係包含咗呢一個 TSG 啦，就包含咗唔同嘅部分嘅。咁就分別係我哋 UI 同埋 performance 啦。咁就係另外啦，就係 part and design 啦，跟住後邊 assembly 同埋圖紙 drawing，同埋後邊我哋visualize，即係呢個 communication 嘅部分咧，咁都係有一個嘅 update 度嘅，係啦。咁首先啦，咁我哋就可以由呢一個 UI，我哋呢一個用戶嘅界面同埋呢一個 performance 嗰度咧，就係做一個介紹先嘅，為大家。咁我哋咧，2025年呢度咧，依家啦，咁就係多咗一個叫做 Document Groups 嘅功能嘅。咁就係咧，我哋考慮到啦，之前可能我哋大家做 project 嘅時候咧，可能會係好多時候啦。咁我哋一個 project 入邊有啲 assembly 嘅 file 噶嘛。咁 assembly 入邊嘅 file 啦，都會包含住唔同嘅 sub-assembly 啊，或者係一啲 parts 嘅 document 啊、drawing 啊等等嘅。係啊。咁就考慮到咧，有時係我哋每次係做 project 嘅時候啦，咁 SolidWorks 我哋一開 SolidWorks 咧就要需要開翻好多唔同嘅 related 嘅 project，即係related 嘅 file 嘅，咁就比較係麻煩啊，或者係即係冇一個嘅 bookmark 咁樣嘅形式啦，咁就去係標籤住，即係記錄住我哋呢個 project，即係有咩 pass，即係有咩 file 係同呢個 project 有關嘅咧。係啦，咁就考慮到呢一個問題啦。咁我哋25年咧，SolidWorks 就多咗呢一個document group 嘅功能嘅。係啦，咁我哋呢一個 document group 嘅功能咧，佢就係可以幫我哋 save 低我哋依家 active 緊，即係 SolidWorks 入邊 active 緊開住嘅一啲 pass 啊、assembly 或者係 drawings 嘅呢啲等等嘅 file 嘅。係啦，咁咧係啦，我呢邊就可以示範一下俾大家睇下嘅。係啦。咁呢度啦，本身啦，咁就係咁我依家就 switch 咗過嚟 SolidWorks 呢個畫面嗰度啦，係啊，咁大家係啦都睇到嘅，係啦。咁譬如話啦，呢個位置啦，依家其實我就開咗唔同嘅assembly 同埋 parts 嘅一啲 file 嘅，係啊。咁其實我哋依家咧呢個位置咧，咁就係可以2025年開始啦，咁我哋就多咗一個叫做 document group 嘅功能嘅 document group 嘅功能，係啦。咁我哋用咗呢個 document group 嘅功能之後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哋係啦就要 save 一次我哋嗰啲嘅 active 緊嗰啲 file 先嘅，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咁佢就俾我哋 save 做一個書籤一個 group 嘅功能，係啊。咁譬如話我呢度啦，我依家譬如話我呢一個 project 啦，就叫做 project A 咁樣嘅，咁我就將佢改名改做一個 project A 嘅 group。咁跟住之後咧，咁我就呢度撳一下 create 啦。係啊，咁 create 完之後咧，咁係可能有少少細。咁其實右下角呢個位置咧，有個綠色嘅提示嘅，就話俾我哋聽，document group created 噶啦。咁就係、即係意思咧，就係 SolidWorks 咧就已經幫我哋整咗一個書籤，咁就係將我哋依家我哋 active 嘅一啲 document 啦，就已經係記錄低咗噶啦。係啊，咁之後咧，咁我哋點樣開翻咧？咁就係我哋可以喺
呢一個 Welcome Dialog 呢個位置，係啦，Welcome Dialog 呢個位置，係啦。咁大家見到啦，左下角呢個位置咧就有一個叫做Recent Document Groups 嘅。係啦，咁呢度啦就係一個 Project A 啦，大家見到，咁就係我哋就可以誒只要 click 翻呢個掣咧，咁就可以開翻我哋之前 save 低咗嘅嗰啲 document 嘅，係啦。咁佢個好處咧就係變咗我哋啦，如果我哋係好多時候啦，我哋可能唔會淨係同時做緊一個 project 噶嘛，咁我哋即係自己 department 咁樣話，或者係同其他 team 啊，可能有唔同嘅合作啊，咁可能同時處理緊唔同 project 嘅。咁呢個好處啦，就係我哋可以 save 咗唔同嘅 document groups，係啦。咁 save 完之後咧，咁變咗我哋就可以好快咁樣，譬如話我朝早我做緊一個 project A 嘅，咁我晏晝嘅時候啦，我係 plan 好咗做 project B 嘅，咁我就可以好簡單咁樣朝早做完啦，撳個 close all，咁晏晝啦，我又開翻 project B，咁就可以同時即係可以即刻開翻一個同第二個 project 有關嘅一啲 file 嘅，係啦。咁另外啦，個好處啦就係、可能會係話誒有時啦，即係可能我自己以前啦就會係可能收工嘅時候，譬如話啲 file 未做完嘅，係啊個 project 未做完嘅，咁我就可能因為唔想重新開個 SolidWorks 開過晒啲 file 啦，咁我就開住部電腦冇熄機嘅，係啦，咁用呢一個功能啦，咁就係變咗咧可以就係save 做一個書籤啦，咁我就可以即係第二日開翻電腦開翻 SolidWorks 嘅時候咧，咁撳幾下掣就可以重新開翻呢個嘅related 嘅 project 咁樣嘅，係啦，咁變咗我哋個 workflow 啦，咁就更加方便嘅，係啦，係啦，咁另外啦，咁所以啦，意思就係咧，我哋可以同時就係create 我哋唔同嘅 document groups 都可以嘅。咁可以好方便、快捷咁樣即刻開翻 related 嘅 parts、assembly 同埋 drawing 都可以。咁跟住咧呢一個位置啦，咁就係我哋25年啦，就多咗一個叫做 Command Predictor 嘅一個功能嘅，係啦。咁呢個功能啦，就係佢加入咗一個 AI 嘅元素啦。咁佢就係嘗試喺度predict 我哋做緊一啲 command 嘅時候咧，咁SolidWorks 啦就嘗試 predict 我哋呢個 command 做完呢個 command 之後，佢估我哋會係之後會做啲咩咧？係啦，咁就譬如話啦，我哋依家呢個位置啦。影片呢個位置啦，咁就會係畫咗一個嘅slot 咁樣嘅，跟住用咗 Smart Dimension 咁樣啦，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咁我哋呢個 Command Predictor 啦，咁佢就 predict 我哋上面你會唔會係想做一個 Extrude Cut 嘅功能啊？係啊，Extrude Cut 嘅功能，咁我可以嚟翻呢個位置嘅 Extrude Cut 嘅功能咧，咁佢呢度咧就有啲 suggestion，咁就喺上面呢一個 tab 呢個位置嘅。係有啲功能就建議咗俾我哋嘅，係啦，咁變咗啦。有時我哋未必好熟 SolidWorks 有啲功能，即係唔係個個用開 SolidWorks 嘅話咧，咁未必全部功能都咁熟，或者係個feature 個名喺邊度，未必知道，咁未必記得噶嘛。咁呢個時候啦，就可以用呢個 Command Predictor 咧，咁就喺上面揾翻相應嘅一啲功能，咁佢就可能 suggest 到一啲你之後有機會會用到嘅一啲 feature 啊，一啲 command 俾你嘅。係啦，咁或者係呢度啦，佢可能估我未必係做 extrude cut 嘅，係啦，sorry，咁可能佢問我佢覺得我可能係想用 hole wizard 咁打個窿嘅，係啦，咁佢呢度都predict 咗一個 hole wizard 嘅 command 喺度嘅，係啦。咁變咗啦，無論係對於我哋 SolidWorks 老熟手啦，或者係新手嚟講咧，咁都係可以係加快我哋成個設計嘅流程咁樣嘅。係啦，咁好似啱啱呢個位置啦，咁做完一個 feature 之後咧，咁佢都有個 linear pattern 嘅一個 suggestion，係啦，咁就建議俾我哋嘅，同埋有個 fillet 嘅 option 俾 suggest 俾我哋嘅。係啦，咁變咗啦，我哋成個設計嘅流程就會更加順暢，同埋可以更加快捷咁樣啦。係啦，咁啱啱呢度啦，就係佢一啲嘅 suggestion 啦。呢一個 model，譬如話我揀個面嘅，我揀個面個啦，咁佢就會建議一啲可能佢會可能會估我哋係咪想開個 sketch 喺呢度畫個 rectangle 啊，或者畫個圓形咁樣啦。
係啦。咁當我哋揀個 Felix 嘅位嘅時候咧，咁佢又會另外建議其他嘅一啲 command 俾我哋嘅，係啦。咁呢啲咧都係based on 一個 AI 嘅 algorithm 啦，咁就去 suggest 出嚟嘅。係啦。咁啱啱啦，就係我哋呢一個UI 啦，同埋一個 performance 嗰方面，2025年嘅一個 update 嘅。咁嚟緊咧，我哋就會係講一講呢個 part and design 嘅部分嘅。係啊。咁我哋25年咧呢個位置咧，咁我哋就係會呢一個 command predictor 呢度啦。係啦。OK。咁我哋咧就會多咗一個嘅command，咁就係呢個 curve full x y 而且 point 咧，咁我哋呢度咧就會係再多咗一個嘅 enhancement 嘅，係啦。咁呢個功能咧，咁其實佢係之前都有嘅，係啦。咁只不過啦，佢就係好，稍等我一陣啦，好，快咗啲面頭嗰啲先。清楚，係好，咁樣睇得清楚啲係。咁佢之前呢一個本身呢個功能啦，咁佢就係 for 我哋係可以畫一啲好精準嘅一啲 curve 嘅一個線段嘅，係啊。咁佢就可以用 Excel 啊或者係其他嘅 software，就係 plot 一個 graph 出嚟咁樣啦，係啊。咁之前嘅話咧，咁佢嘅用法啦，就係佢一定要需要會喺即係嗰條線啦，個 origin 咧，即係條線一開始嗰一點啦，咁一定要嗰個 coordinate 嘅嗰個坐標系統，咁就一定要係定義喺我哋嘅 origin 嘅。係啦。咁另外啦，如果我哋嗰個curve 嘅 file 啦，咁或者係一個test file 咧，我哋係有 update 到嘅話咧，咁我哋就需要重新 insert 過嗰個嘅 curve file 嘅。係啦。咁我哋咧呢個位置啦，咁所以25年咧 SolidWorks 咧呢個位置咧就做咗一個 update 嘅。咁我哋25年開始啦，就係依家就可以定義一個新嘅坐標系統都得嘅，係啦。咁另外啦，咁我哋呢一條畫出嚟嗰條線啦，咁我哋如果係個 file 本身有 update 咗嘅話咧，咁我哋亦都係多咗一個 reload 嘅 button，reload 嘅 button，咁就可以重新再 load 過嗰個 file，咁就唔使重新再 browse 嗰個 file 啊，再撳 OK 咁樣就去做 update 嘅。咁我呢邊咧就可以示範一下俾大家睇嘅，係啦。咁我呢度啦，我就開咗一個嘅 file 啦，咁佢就係一個簡單嘅一個 extrude boss 啦，係啦。咁我本身咧呢個位置咧，咁我呢度咧就做一個 curve full reference point 嘅一個 file 嘅一個feature 先啦，係啦。咁左手邊呢度咧係啦，咁本身佢就係origin 嘅位置啦，咁我哋可以定義其他嘅坐標系統都得嘅，係啦。咁我另外啦就本身已經準備咗一個嘅curve file 嘅，係啊。咁就有啲坐標咁樣嘅。咁我一陣咧就會 import 呢一個 curve file 落去呢一個嘅 SolidWorks 嗰度，係啦。咁就會係 import 呢個 txt 檔啦落去嘅。係啦。咁我 import 完之後啦，咁大家見到中間呢度有個 preview 啦，咁就係我哋嗰條線，係啦，嗰條線嘅嗰個geometry 嘅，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咁我哋就係可以除咗定義呢個坐標系統之外啦，咁我哋另外啦，啱啱提到如果有 update 到嘅話咧，咁我哋可以用呢個 reload 嘅 button 嘅，係啦。咁我哋呢度啦，咁我都示範一次先啦。譬如話，咁我最後邊呢一行依家係6mm、9mm 同埋7mm啦，咁對應就係x、y 2set 坐標嘅位置啦。係啊。咁譬如話，我依家呢度就變做70咁樣啦，係啦。跟住上面呢度就變做50咁樣嘅，係啦。咁我跟住呢度 save 一下啦。咁我嚟翻 SolidWorks 呢個位置啦。咁我就今次用翻 reload 呢個 button，reload 呢個 button。係啦。咁我就 click 一下 reload，係啦。咁大家就見到啦。咁我 import 入嚟嗰條 curve 咧，咁就係 update 咗噶啦。係啦。咁另外啦，坐標嘅系統咧，我哋都可以定義嘅。係啦。咁就唔一定要喺 origin 開始都得嘅。係啊。咁譬如話我揀咗第二個 coordinate system 嘅，咁我之前 specify 咗一個啦，咁我呢度定義一個啦。咁我就條線啦，就可以喺嗰邊就開始畫嘅，咁就幫我哋做翻一個 offset 咁樣嘅。係啦。咁呢度就我呢度就撳一下 OK 啦。咁呢條 curve 咧
係啦，呢條 curve 咧咁就generate 咗出嚟啦，係啦。咁變咗啦，就係呢個功能啦，咁就係配合埋我哋25年呢個 update 咧，咁我哋就可以更加準確同埋即係整一個嘅一條 curve 嘅線出嚟啦。咁就適合一啲係可能係有啲行業，可能佢要畫一啲好 smooth 嘅線，即係或者係一啲好equation driven 嘅線嘅。係啊，咁譬如係可能係飛機行業咁樣啦，咁嗰個佢設計一個曲面嘅時候啦，咁嗰個曲面 smooth 唔 smooth 咧，咁就會影響空氣阻力嘅。咁呢個時候啦，咁佢哋就呢啲行業啦，咁就有需要會用到呢一個功能嘅，係啦。咁配合埋 reload 同埋我哋今年多咗呢一個coordinate system 都可以重新定義嘅功能啦，咁佢哋就可以一個 enhancement 啦，咁佢哋就可以更加準確、更加方便咁樣係用到generate 一啲準確嘅曲線出嚟都得嘅，係啦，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咁啱啱就提到曲面嘅設計啦，係啦，提到曲面嘅設計。咁我哋25年咧，咁我哋呢度啦都多咗一個 variable size fillet 呢個位置，就亦都係多咗一個嘅 enhancement 嘅，係啦。咁之前咧，咁我哋就大家可以睇下左手邊呢一幅圖啦。之前嘅話咧，咁如果我哋畫一個 model 嘅時候啦，如果我哋喺一啲高低有起伏嘅位置，如果我哋係想做一個 fillet，而嗰個位置本身已經係做咗一個 fillet 嘅話咧，咁就係有機會出嚟個效果啦，就未必咁靚嘅。係啦，咁如果呢個時候啦，咁我哋對曲面嗰個要求係高嘅話咧，咁變咗我哋就係會需要解決嘅方法啦，就會需要 delete 嗰個 fillet 嗰個位置附近嘅面，係啦，咁我哋就需要用到 delete face 啊，跟住之後就可能用翻loft surface 啊或者 fill surface 啊等等嘅一啲鋪面嘅嗰啲 SolidWorks 嘅 command 咧，咁就先至可以做到 smooth 嘅效果嘅。係啦，咁樣做到啦，需要咁樣做嘅話咧，咁就係比較花時間啦，同埋要嘅 surfacing 嘅一個 technique 都係高啲嘅，係啦。咁25年咧，我哋即係考慮到呢個問題啦，咁所以25年我哋呢度咧，咁就多咗一個嘅呢個 variable size fillet 呢個位置咧，咁就多咗一個嘅 enhancement 嘅。咁佢就係SolidWorks 啦，咁就係喺背後啦，咁就加強咗嗰個algorithm。係啦，加強咗個 algorithm，咁就係多咗呢一個 option 啦。咁依家我哋就多咗呢個 option，咁就係我哋做 fillet 嘅時候咧，如果我哋 variable size fillet 咧，咁我哋下邊就多咗一個 fillet option，就多咗呢一個 continuous 嘅 edge 嘅一個 blend 嘅，係啦。咁佢就可以幫我哋去到將一啲有高低起伏嘅位置啦，即係如果佢本身做咗 fillet 嘅，咁我哋如果喺嗰個位置再需要做 fillet 嘅話咧，咁依家咧就嗰個 algorithm 咧，咁就係幫我哋係 smoothen 咗嗰個 surface 嘅，係啦，smoothen 咗個 surface 嘅，咁個效果啦就會出嚟嘅效果啦就會更加順滑，係啦，同埋更加靚仔咁樣嘅，係啦，咁呢度啦都可以 show 俾大家睇一睇嘅。係啦，咁我開翻嗰個嘅 part file 先。係啦，咁呢度啦，我就係 show 咗一個加咗一個 variable size 嘅 fillet 啦。咁本身咧呢個位置咧，咁如果我哋要做 fillet 嘅話咧，咁就係出嚟嘅效果就係未必咁好嘅。係啦，咁需要重新鋪過啦。係啊，咁依家咧，我哋依家25年開始啦，咁我哋 variable size fillet 咧，咁我哋下邊呢個 fillet option 嘅位置係啦，咁可能有啲細嘅，咁我睇下放唔放大到啊？Control G。OK，應該好咁大家可以睇下左下角呢個位置啦。咁我哋依家就多咗一個叫做 continuous 嘅一個 edge 嘅 blend 嘅，係啦。咁剔着咗呢個 option 之後咧，咁出嚟嘅效果，我哋做 fillet 出嚟嘅效果啦，就會更加靚噶啦。係啦，係咁就可以用翻 curvature 呢個位置睇翻啦。係啊，咁就會更加靚仔嘅。係啊，咁變咗啦。咁我哋
就我哋需要做，即係我哋做設計嘅時候咧，咁變咗對我哋 surfacing 嗰個 technique 嘅要求就唔需要咁高啦。咁有時候我哋試下用呢個 continuous 嘅，即係呢個新嘅 enhancement 啦。咁我哋 剔着呢個 option 咧，咁就可以做到好好嘅效果都得啦。咁就唔一定話下下都需要做一個嘅delete face 同埋鋪面嘅動作嘅。咁之後咧，咁我哋喺 reference geometry 嗰度咧，咁我哋都多咗一個 update 嘅。咁之前咧，咁我哋 reference geometry 咧，咁就係淨係會限死咗啦。咁我哋做呢一個誒 patterning 嘅時候咧，咁就限死咗我哋係冇得用一個本身 reference geometry 去做一啲嘅linear pattern 啊，或者係一啲嘅 circular pattern 呢啲嘅 command 嘅。係啦，咁我哋25年開始啦，咁呢度就多咗一個嘅 enhancement 啦，係啦，咁變咗我哋 linear pattern 或者 circular pattern 嘅時候咧，咁我哋都可以 refer 翻去我哋原本嘅，可能係一啲嘅 plane 啊，或者係一啲本身嘅軸啊，咁就係做翻一啲 copying 嘅。咁呢邊啦，咁我都可以俾大家睇一睇嘅。咁就譬如話呢個 model 啦，咁我本身已經係啦，呢度有條軸喺度啦，係啦。咁如果我想做一個 patterning 嘅話咧，linear pattern 係啦嘅話啦，咁就沿住呢個軸咁就做一個 pattern 嘅。咁我呢度就揀翻一個 linear pattern 先啦。咁 direction 啦，咁我就係用呢個軸就做個方向嘅，係啊。咁跟住咧，大家會見到啦，左手邊呢度係啊，係啊，左手邊呢度咁就多咗一個 reference geometry 嘅一個位置。咁剔着咗佢之後咧，咁呢個就係我哋25年新嘅一個 enhancement 啦。咁我哋就可以 base on 一啲已經有嘅 reference plane 啊，或者係一啲軸啊，咁就係做一啲嘅 pattern 嘅，係啦。咁可以咁，譬如話我呢度個位置啦，咁我就撳咗一個 top plane，啱啱 click 咗一個 top plane，跟住之後咧，咁我呢度就做咗一個 copy 4次嘅動作啦，係啦，計埋原本嗰個 copy 4次嘅，係啦，咁我就向下做一個 copying 嘅，係啦，咁我哋呢度位置咧就係copy 4次啦，咁或者另外係我哋做另外一個方向都得嘅，係 direction two，咁呢度揀埋就可以向反方向做個 copy 都得噶啦，係啦。咁另外啦，有少少補充嘅，咁就係呢度啦。咁如果係我哋想 skip 一啲 instance 嘅話咧，咁都可以嘅。咁就打開翻呢個 instance to skip，instance to skip。跟住之後啦，咁我哋喺 graphic area 呢度咧，咁我哋 click 翻嗰啲我哋唔想 copy 埋嘅面。係啦，咁 SolidWorks 咧，咁就會避開咗嗰塊面噶啦，咁我哋就唔會話全部做晒 copy 嘅，咁跟住撳翻 OK，咁呢度就有啲面一啲 top plane，係啊，parallel to 啱啱嗰塊 top plane，係啊，咁就係pattern 咗出嚟嘅，係啦，咁可能係可以 for 一啲我哋話 loft surface 啊或者 loft boss 啊嗰啲嘅 feature，咁都係可以啱用到嘅，係啊。係啦，咁另外啦，circular pattern 都係可以做到嘅，係啦。咁我哋 reference geometry 啦，咁我哋揀翻一個軸都可以嘅。除咗就係啱啱做咗嗰個 top plane 之外啦，我哋軸心都可以揀翻嘅，係啦。咁兩個方向都得啦，係啦。咁我哋 skip instance 都可以嘅，係啦。好，咁嚟到呢度，大家有冇問題？有問題嘅話咧，咁都可以開咪講啦，咁或者係喺 chat box 嗰度打字都可以嘅，係啦。咁我呢度就繼續講埋後邊嘅部分啦。咁之後咧，咁我哋 part and design 咧，咁我哋就係25年啦。另外都多咗一個 feature 嘅，咁就係呢個叫 defeature 嘅功能啦。咁佢之前咧，咁佢就淨係喺我哋 assembly 入邊係啱用嘅，即係先可以用到嘅啫。咁佢呢個功能啦，就係有咩用咧？咁可以幫我哋簡化我哋一啲嘅
parts 或者係一啲嘅部件啊。咁佢就係用途啦，就係我哋之前即係我哋有時點都會係有機會同其他公司合作啊，同其他廠商合作嘅。咁有機會需要 send 到一個少不免都可能會需要 send 翻啲 SolidWorks 嘅 file 俾對方啦。係啦，咁但係有時我哋又未必想send 晒成個設計俾佢哋睇喎。咁啊係啦，咁變咗啦呢個時候咧，咁我哋就可以用到 Defeature 呢個功能。咁就之前啦，咁就淨係 support 喺 Assembly 入邊用嘅啫，係啦，淨係支援 Assembly 入邊用做呢個 defeature 嘅，係啦。咁依家啦，咁就係我哋25年開始啦，咁我哋就係part level 啦，依家都開始 support 呢個 Silhouette 呢一個 method 啦，係啦。咁大家可以睇下個效果啦。咁其實係點樣簡化咧？咁其實佢係有唔同嘅方法simplification 嘅 method 俾我哋揀嘅，係啦。咁跟住個效果啦，就會係大家譬如可以睇下右手邊呢兩幅圖啦。咁佢本身有啲螺絲紋啊，咁跟住下邊就有啲瓦咁樣嘅，有啲紋咁樣嘅。咁跟住之後咧，其實係可以將佢簡化到右邊嘅樣，甚至乎係再簡單嘅 level 都得嘅，係啦。咁就可以方便我哋做一個即係 send 俾其他客戶嘅時候啦。咁我哋做啲簡化個 file 啊，又或者係我哋做 simulation 嘅時候咧，咁我哋simplify 個 model 啦。咁對於我哋 simulation 嗰個效果嗰個 performance 咧都係好嘅，係啊，因為我哋未必下下都需要全部位置都需要咁 detail 噶嘛，係啊，咁有啲位置咧，如果可以簡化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用呢個 defeature 嘅功能咁樣去做一個 simplification 嘅，係啦。咁我呢邊啦，譬如我都再可以 show 一 show 俾大家睇下嘅，係啦。咁我呢度啦就係啱啱嗰一個 model 啦，係啦。咁我就嚟咗 SolidWorks 呢個畫面呢度嘅，係啦。咁佢就係一個 part file 嚟嘅。咁其實咧，我哋就可以用一個 defeature 嘅功能啦，係啦，咁就去將佢簡化到比起我哋啱啱，甚至乎係簡單過啱啱 PowerPoint show 緊嗰個形狀都可以嘅，係啦。咁揀完 defeature 之後啦，咁有唔同嘅 method 可以 set up 嘅，係啦。咁有唔同嘅 group 啦，可以 group 埋一齊。譬如話你想淨係佢分，譬如話我哋分咗唔同嘅 body 嘅。咁我哋淨係揀嗰幾個 body，淨係 simplify 嗰幾個 body 咁樣啦。咁呢度就做翻啲 setting 啦。咁跟住之後就撳下一步啦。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咁佢呢度 SolidWorks 咧就問我哋你想個 results 係 save 咗一個新嘅 part document 啊，定係save 咗一個 新嘅 configuration 啊，定點樣咧？咁都可以嘅，係啦。咁我哋依家呢度咧，咁就我呢個位置啦，咁我就 create 一個新嘅 configuration 啦。咁跟住撳翻 OK，係咁啱右邊就係一個 preview 嚟嘅，係啦。咁依家呢個位置啦，咁就其實已經做咗一個 defeature 噶啦，係啦。咁大家就見到嗰個效果啦，係啦。咁 configuration 咧，咁就可以揾翻原本嗰個嘅。咁原本嗰個就係我哋做 defeature 之前，係啦。咁 double click 翻 defeature 之後呢一個啦，咁就可以見翻個效果嘅。咁就係可以 for send 翻俾其他客戶，或者我哋有機會 simulation 需要做簡化嘅有啲位置，咁都可以用到呢個功能嘅，係啦。咁就係之前啦，咁 Silhouette 嗰個 method 咧，呢個 method 就係 Assembly 先可以用嘅啫。咁依家 part level 都可以用到啦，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咁就去到我哋 Part and Design 啦，Sheet Metal 呢一個位置啦。咁之前咧係啦，咁我 Inno Day 嘅時候都有同大家介紹過嘅。咁呢度就再同大家介紹一下啦，係啦。咁之前咧，咁我哋如果係做 Sheet Metal 嘅話咧，咁如果我哋想加翻啲 flange 嘅話咧，咩意思咧？就係本身我哋可能呢度有一塊板啦，solid body 呢度有塊 sheet metal 啦，灰色嗰個位置。咁我哋之前咧，如果想加翻啲 flange 啦，屈翻落嚟嘅，咁而呢啲 flange 咧係唔同長度嘅話咧，咁舊時咧，之前咧我哋就需要 create 幾個係啊飛走咗。之前咧就要需要 create 幾個 feature 係啊，幾個嘅 flange 嘅一個 feature 啦，咁先至可以做到唔同嘅長度嘅。係啊，咁我哋25年開始啦，咁我哋 SolidWorks 咧就將佢 group 埋咗一齊啦。咁我哋變咗同一個 flange 嘅 feature 入邊咧，咁我哋唔同長度都可以全部做晒嘅。係啦，咁唔同 length 啦，咁我哋呢度 click 翻呢個 boss 啦。
click 翻呢個 box，咁就可以打翻個 length，咁就可以改翻個長度噶啦。咁變咗就係可以更加方便嘅，係啦。咁之後咧，咁去到我哋就嚟做完嘅時候啦，咁我哋依家25年啦，咁我哋亦都係多咗一個叫做 band notches 嘅，咁就係可以方便我哋標記翻一啲嘅我哋呢個 sheet metal 啦，佢攤開咗之後嗰個樣，我哋可以加翻啲mark 落去呢一個嘅嗰個攤開圖嗰度嘅，係啦。咁變咗啦，咁可能變咗工廠嘅同事啦，咁佢哋係做 band 嘅時候咧，咁可能就會望住張圖紙啦，咁做 band 嘅時候咧，咁就可以更加清楚，哦，呢個位置邊個位置係要 band 嘅，係啦。咁我哋 SolidWorks 啦都可以 show 俾大家睇嘅，係啦。咁呢個就係啱啱嗰個嘅 file 啦，係啦。咁我依家啦就做一個嘅 blend 嘅一個 feature 嘅，係咁本身呢個 model 啦，咁我試下 unflatten 佢先，係啦，咁我 suppress 咗佢啦，suppress 咗呢個 feature 咧，咁本身就係一個咁樣形狀嘅一個 sheet metal 嚟嘅，係啦，咁樣嘅形狀嘅，係啦。咁跟住咧，咁我哋依家啦就可以有呢一個嘅啱啱多咗我哋25年多咗呢個 blend notches 呢個 marking 啦，係啊，咁我呢度就示範一下俾大家睇啦。咁佢有個好嘅功能咧，入邊有個好嘅功能就係佢會識得幫我哋 recognize 翻，就係我哋辨認翻咧邊啲位置係需要做 band 嘅，係啦。咁我哋可以撳一下呢個 collect all bands 咧。佢就幫我哋 detect 翻嗰啲要 band 嘅位置啦，咁加翻一啲cutting 落去嘅，係啦。咁我哋除咗一啲三角形嘅缺口可以揀之外啦，咁我哋揀一個 circular 啊，或者係一個長方形啊，rectangular 都可以嘅，係啦。咁跟住或者係呢個長方形嘅 length 啊、闊或者係闊度啊都可以揀翻嘅。咁跟住撳 OK，係啦，咁大家就見到啦。咁我哋呢個攤開圖咧，咁我呢個 sheet metal 嘅呢個位置啦，咁就係可以加翻呢個標記落去嘅，係啦。咁佢就係 for 最後用嘅啫，for 最後用嘅。咁我哋就係設計晒成個鈑金件之後，咁我哋就加翻一個 band notch 落去，咁就之後出翻個 2D 平面圖啦，或者係 2D drawing 啊，係啦，2D drawing 咁就係做翻 send 翻俾工廠同事，咁就做加工嘅，係啦。咁變咗就係成個效果就會更加清楚嘅，可以係啦。咁之後啦，咁我哋25年咧，我哋Wellman 同埋呢個 structure system 咧，咁都係有一啲嘅 update 嘅。咁之前咧咁我哋如果係有啲位置啦，係啊，大家可以睇一睇個效果啦，就係之前咧，如果我哋有啲位置係譬如話兩個嘅 member 啦，咁係其中一個 member 係長咗嘅，即係突咗伸咗入去另外一個 member 入邊嘅，咁呢個時候啦，咁我哋就要用一個 trim 嘅功能嘅。咁之前咧，咁就未之前咧就需要用到一個 intersect 啊等等嘅功能嘅，咁就冇一個 dedicated 嘅 command 啦，咁就幫我哋係做一啲 trimming 嘅動作，係啦。咁今年25年開始咧，咁佢就多咗呢一個 trim attached member 嘅一個 一個 option 啦，係啊。咁我哋喺做insert connection，即係我哋放呢啲 connection element 落去嘅時候咧，咁佢就 SolidWorks 啦，咁就可以 base on 翻佢我哋嗰啲 member 啦，咁就做一個 trimming 嘅動作嘅，係啦，又多咗一個 dedicated command 咁樣嘅，咁變咗我哋就可以成個Wellman 啦，就可以做得更加方便同埋快捷啦，嗰個 assembly 係啦。咁之後咧，咁我哋考慮到一啲焊接嘅位置啦。咁呢度咧，亦都係 SolidWorks 咧，咁就可以多咗一個叫做 Groove Bits 嘅功能啦。係啦，咁佢就可以加翻一啲嘅喺呢個凹槽嘅位置咧，本身需要加啲焊料跟住做焊接嘅。係啦，咁佢呢度就多咗一個焊接嘅Groove Bits 啦，咁可以加落去。係啦，咁變咗嗰個 model 就會係 show 出嚟就會靚仔啲咁樣嘅。
係啦，再靚啲嘅個效果，係啦，亦都 show 到俾大家睇，又就係、哦呢、個位係焊接完之後嘅，即係需要焊接嘅，同埋係焊接完嘅效果咁樣嘅，係啊，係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就係一個 repairing 嘅一個去到 repairing 呢個位置啦。咁之前啦，咁我哋 SolidWorks 咧，咁就係、除咗我哋Filler Expert 啊，或者一個嘅 Sketch Expert 啊嗰啲 command 可以幫到我哋去修復我哋一啲可能 Sketch warning 啊，或者 Sketch error 嘅除咗呢兩個功能之外咧，咁就唔多其他功能就唔多嘅，幫我哋修復呢一啲 error 嘅話，咁我哋啦之前咧，如果需要修復嘅話咧，咁我哋其實就要去翻呢個 display 同埋 delete relation 呢個位置啦，咁就睇翻邊啲位置可能 lose 咗啲 reference 啊，即係我哋可能有時 update 咗個 model，咁佢就係、後邊啦，咁可能有啲 warning 啊，或者甚至乎紅色 error 咁樣彈晒出嚟噶嘛。係啦，咁之前咧咁就需要可能逐個修復咁樣嘅。咁25年開始咧，係啦，我哋25年開始咧，咁就多咗一個 repair 嘅掣，係啦。咁我哋依家啦，咁如果係遇到呢啲問題嘅時候咧，咁我哋就係可以係right click 翻啦，跟住之後咧就係有一個叫做repair 嘅掣嘅。咁大家見到呢度啦，有個急救包咁樣嘅位置啦，一個 symbol 啦，咁佢就可以幫我哋修復一啲有 warning 甚至乎係有 error 嘅一啲嘅 sketch 嘅，係啊，佢可以嘗試幫你修復呢啲 lose your reference 嘅地方嘅，係啦，咁就係幫我哋揾翻一啲 replacement 啦，咁變咗我哋就唔需要話逐個修復翻啊咁樣嘅，係啦，咁樣嘅話啦，咁變咗我哋update 個 model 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可以避開後邊一啲修復 errors，即係我哋可以即係如果時間我哋需要修復好多 feature，本身要花好多時間噶嘛，咁依家我又多咗呢個 repairing 嘅 function 啦，咁就可以減少嗰啲修復問題嘅時間啦，係啦，可以加速我哋設計嘅流程啦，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就嚟到我哋呢一個document 嘅 template 呢個位置啦。之前咧咁就係、有啲客啦，咁就會係可能係打電話上嚟同我哋講，佢哋就話哦，我 import 咗一個嘅 file 或者係一個 assembly 啦，咁就入去 SolidWorks 嗰度啦。咁但係唔知點解嗰個 model 就 rotate 咗90度喎，係啊，咁就咁就打嚟問我哋啦，係啊，咁可以點做咧？咁之前嘅話咧，咁就係、首先啦，同大家講下點解會出現呢個情況先啦，係啊，咁因為係可能係出現呢個原因啦，情況嘅原因啦，就係因為可能其他 software 啦。咁佢嗰個坐標系統定義嘅方法，咁佢就同 SolidWorks 定義嗰個方法唔同嘅，係啦。咁 SolidWorks 定義嗰個坐標嘅方法咧，本身啦，之前就係嗰個Y 軸就係指向上嘅，係啦。咁之前咁如果遇到嗰個轉咗90度嘅問題咧，咁就係可能係因為其他 software 就係 Z 軸指住向上嘅，係啦。咁變咗 load 嗰個 file 嘅時候啦，咁大家即係定義嘅方法唔同啦，咁所以入到 SolidWorks 嘅界面就變咗轉咗90度咁樣嘅，係啊。咁之前客戶咧需要點樣可以，或者我哋遇到呢個問題嘅時候就要點樣解決咧？咁就係可以用翻 move or move or copy body 嗰個 command 啦，咁就係 rotate 翻個 model 嘅，係啦。咁我哋考慮到呢個問題啦，咁我哋依家25年咧，SolidWorks 咧就可以終於多咗呢一個 command 啦。咁就係我哋可以 specify 我哋一個新嘅，即係我哋開一個新嘅 file，part file 或者 assembly file 又好啦。咁我哋開嘅時候咧，create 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可以揀翻，哦，我哋係想 Y 軸向上啊，定係 Z 軸向上咧？係啦。咁新一年開始啦，咁就 Z 軸向上都可以嘅，係啦，pass 啊或者 assembly 都得嘅，係啦。
咁變咗啦，咁我哋嗰個 workflow 啦就可以更加方便嘅，就唔需要話下下 import 咗個 file 入嚟啦，咁跟住就再用 SolidWorks 入邊用 rotate 嗰個 command 去做嘅，係啦。咁另外啦，咁變咗可能 CNC 有客戶需要 CNC 嘅話咧，咁呢個 command 啦，我哋多翻一個 Z 軸向上呢個定義咧，咁 CNC programming 咧，咁就係都更加方便嘅。係啦。係啦，咁另外啦，咁可能大家會諗到嘅就係、哦，咁新 file 就可以 specify Z 軸向上啫，咁本身嗰啲 file 冇得改噶嘛，咁我點算咧？係啦，咁就係唔使擔心嘅，係啦，咁就係我哋啦，SolidWorks 入邊咧都係針對翻現有嘅 file 咧，咁我哋都係可以重新定義嗰個坐標嘅系統都得嘅。係啦，咁譬如話啦，依家呢一個啱啱呢個位置啦，呢個 sheet metal 啦，咁佢就係一個 Y 軸向上嘅，Y 軸向上嘅。咁如果我係想改做 Z 軸向上嘅話咧，咁其實我哋係可以去翻上面呢個 heads up toolbar 呢度啦，係啦，咁跟住之後咧個 wheel orientation 呢個位置，咁我哋撳完之後啦，咁我哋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改翻我哋呢一個定義坐標系統嗰個方式嘅。係啊，咁大家睇到啦，依家就係 Y 軸向上嘅，咁我哋係可以撳翻 Z up wheels 呢個位置啦，apply Z up wheels 係啦，咁 click 完之後咧，咁佢就叫我哋撳係咪 confirm 啦，咁撳 yes 係啦，咁之後咧，咁就變咗 SolidWorks 咧就變咗 Z 軸向上呢個方法係啦，咁就係嚟read 呢個 model 咁樣噶啦，係啦。咁變咗啦，就針呢個方法啦，就可以針對翻現有嘅 file 嘅，針對翻現有嘅 file 都可以嘅，係啦，係啦，咁就可以變咗好快轉翻一個角度都得，係啊，唔需要話重新 create 一個 part，跟住 insert part 啊，又再 rotate 個 model 啊咁樣嘅。咁啱啱啦，就係 part and design 嘅部分啦。咁跟住咧就會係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25年啦，assembly 同埋 drawing 嘅一啲25年嘅一啲嘅 update 嘅，係啦。咁呢個跟住啦，我哋25年咧，唔知大家之前有冇用過呢一個 interference 嘅 detection 啦？咁佢就係可以幫到我哋係喺 assembly 入邊啦，就係睇下我哋組件同組件之間有冇一啲碰撞嘅位置嘅。咁如果有嘅話啦，咁佢就會可以 show 翻出嚟嘅。咁就 show 翻邊件零件同邊件零件撞咗啊，即係有一個 collision 啊、overlapping 嘅問題嘅，係啦。咁之前咧，咁就係我哋喺呢個 resolve mode 嗰度，即係我哋全部零件都 rebuild 晒嘅狀態下啦，assembly 入邊都 rebuild 晒嘅狀態下先用得嘅，係啦。咁依家開始咧，咁我哋呢個 large design review mode 都可以用啦，係啦。咁呢個 large design review mode 咧，咁之前都有嘅，咁今年咧就係開始就係 interference detection 都開始 support 埋啦，係啦。之前咧。咁即係平時啦，呢個功能其實係可以點樣用咧？首先，Large Design Review Mode 呢個功能係啦，就係佢可以 for 可能我哋有時啲 file assembly file 好大嘅，變咗好多 model 啊，好多線條嘅。咁舊時咧就係我哋開一個 file 啦，全部 rebuild 晒咧，咁可能要開好耐嘅，咁可能開幾分鐘啊，甚至我有聽過10分鐘都有都可能嘅，係啦。咁呢個時候，但係有啲時候咧，我哋淨係想簡單咁睇下個 file 嘅啫嘛，我哋唔一定係話想insert 一啲 part 落去啊，或者係做啲大改動嘅。咁嗰個時候咧，咁就係可以用呢個 Large Design Review Mode，咁佢就可以用一個簡單啲嘅形式，咁就幫我哋開呢個嘅 assembly 嘅，係啦。咁依家啦，25年開始啦，咁我哋如果針對我哋一啲複雜嘅 assembly 嘅話咧，咁我哋用咗呢個 Large Design Review Mode 開咗嘅時候，咁我哋喺入邊啦都可以做一個嘅干涉嘅分析，呢個 interference 嘅 detection，咁就睇下我哋零件之間有冇一啲碰撞嘅問題嘅，係啦。咁咪 calculate 翻啦，咁就可以睇翻我哋邊啲位置可能有問題啊，係啦，咁變咗我哋可以好快咁樣睇到我哋 model，即係喺真係生產出嚟之前啦，我哋可以好快咁 review 到個 model 有冇一啲問題，或者係簡單咁樣做啲 final checking 咁樣嘅都可以嘅，係。
咁跟住之後咧，就係一個我哋 display state 嘅呢一個位置，就有一個 update 啦。之前咧，咁我哋呢個 display state 咧，其實就同我哋 configuration 就係都幾相似嘅，我自己就覺得係啦。咁 display state 啦，就係用 high 或者 show 嘅方法，咁就係show啲 high 或者 show component 啦，咁就嚟確嚟定義嘅，係啦。咁 configuration 啦，就係用呢一個 suppress 或者 unsuppress 嘅方法嚟到定義嘅，係啦。咁要首先同大家講一講個分別先，係啦。咁或者另外啦，display state 啦，就係可以幫我哋可以有即係同一個 file 啦。咁我哋可能有時想做 rendering 嘅，或者我哋個 file 想有唔同嘅顏色嘅，咁呢個時候都可以用 display state 嚟做嘅，係啦。咁我哋咧之前啦，咁 configuration 咧就係有一個 table，咁就係可以俾我哋更加有系統咁樣管理邊啲 suppress 或者唔 suppress 嘅零件啊等等嘅。咁 display state 咧舊時就未有嘅，係啦。咁我哋25年咧，咁我哋兩個都睇齊啦。咁我哋 display state 嘅位置咧，咁我哋都開始多咗一個，都多翻呢一個 table 啦。咁我哋就係譬如話，我哋邊啲零件係 show 嘅，或者邊啲零件係隱藏嘅，咁我哋都可以喺呢度 specify 翻嘅，係啊。咁變咗啦，我哋有個 table 啦，咁我哋就可以更加有系統咁樣去管理嘅，係。咁跟住之後後邊咧，咁就係呢個 copy with maze 嘅功能啦，係啦。咁唔知大家有冇用過啦？之前咁呢一個功能咧，就係幫到我哋，就係如果我哋想 copy 一啲組件出嚟嘅，咁我哋啦就係唔需要下下都話重新 insert 嗰啲 component 啊咁樣嘅。咁我哋咧之後再重新即係各自加翻啲 maze 落去嘅。咁我哋呢個 copy with maze 嘅功能咧，就係可以 for 我哋 copy 嗰啲組件嘅同時啦，咁我哋就唔使重新撳過晒嗰啲 maze 啊，嗰啲組合嗰啲 relation 嘅，係啦。咁之前咧呢個功能就已經有嘅，係啦。咁不過咧之前就未 support 晒我哋全部嘅 mechanical 啦，同埋一啲 advanced maze 嘅，係啦。咁25年開始咧，咁佢就 support 埋，即係 support 晒全部嘅 maze 都可以啦。係啊，咁譬如話呢度啦，我哋想 copy with maze 一粒螺絲嘅，咁就放喺下邊嘅位置啦。咁我哋依家咧，咁就係可以幫我哋喺 copy 嘅同時，做埋嗰啲 maze 嘅動作嘅。咁我哋就唔使重新又撳過咁多 maze 啊咁樣嘅，係啦。咁或者呢度啦，想加翻一個碌落去咁樣嘅，咁我哋都可以更加快捷咁樣做一啲嘅copy 嘅動作，係啦。咁變咗我哋砌個 assembly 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可以更加快做到嘅，係我哋成個 visualization 啦，或者想做啲 motion 嘅，都可以更加快咁樣做到嘅。咁另外啦，我哋detailing 同埋 drawing 呢個位置咧都有啲 update 嘅。我哋25年係啦，咁我哋之前啦，我哋做 chamfer 嘅時候咧，咁如果我哋喺 3D SolidWorks Modeling 3D 嗰度啦，加咗啲 chamfer 啦，咁我哋去到呢一個 drawing 出圖紙嘅時候咧，如果我哋想 specify 翻啲 chamfer 嗰啲 tolerance 嘅話咧，之前就冇咁多 option 俾我哋揀嘅。咁25年開始咧，依家就多翻呢一個嘅 minimum 啊、maximum 啊、limit fit 同埋fit with tolerance 呢啲嘅 option 俾我哋揀翻嘅，係啦。咁就唔需要話自己重新即係另外自己重新加個落去嘅，係啦。咁另外啦，我哋喺一啲表面處理方面啦，咁 surface finish 呢個位置咧，咁都 update 咗一個新嘅一個 ISO 嘅 standard 嘅，咁就係呢個 ISO 21920一個 standard 啦，係啦，咁就一啲表面處理嘅一啲嘅standard，咁可以喺度加翻落去都得嘅一啲嘅 symbol，係啦。咁另外啦，我哋去到出呢一個BOM 嘅時候咧，即係我哋呢個物料表啦，我哋 assembly 出呢個 assembly 嘅圖紙，如果我哋需要出到一個物料表嘅話咧，
咁啱啱咪同大家提過呢一個 display space 嘅位置嘅，係啦。咁如果我哋係用過一個 display space 嘅話咧，咁我哋就喺圖紙呢度啦。咁我哋其實都可以揀翻我哋assembly 嘅時候嗰個 display state 係啦。咁就喺 BOM 呢度 drawing 嘅 BOM 呢度咧就 show 翻出嚟嘅。係啦，咁咩意思咧？即係我哋呢個 BOM 啦，就可以淨係 display 我哋喺 assembly save 咗嗰個狀態下出現，即係我哋 actively show 緊嘅 component 嘅嗰啲零件係啦，show 喺嗰個 BOM 嗰度嘅，係啦，咁隱藏咗嗰啲咧就唔會出現喺個 BOM 度嘅，係啦，咁就多咗個咁樣嘅 option 嘅，係啦，咁呢度啦就係我哋 drawing 同埋 detailing 嘅一個嘅 update。係啦，咁大家呢個位置有冇咩問題？係啦，咁有問題嘅話啦，可以一陣再問或者chat box 我哋都得嘅。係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就係嚟到呢一個位置啦。咁就係仲有一啲 update 嘅。咁就係我哋有一個叫做 extended reality 嘅 file 啦。咁之前咧，我哋 SolidWorks 咧就係 support 我哋呢一個 export 嘅輸出呢個extended reality 嘅 file 嘅。咁即係我哋呢個 GLTF 同埋 GLB 嘅 file 嘅。咁呢個 file 啦，咁就係for 一個嘅，通常係 for VR 啊，或者係一啲 gaming 嘅行業嘅，係啦。咁之前咧就係 support 我哋 SolidWorks 畫完啦，export only 嘅啫，係啦。咁我哋依家啦，25年開始咧，咁就係SolidWorks 啦，咁就係支援 import 添噶啦，係啦。係啦，咁啱啱就 assembly 同埋 drawing 啦，係啦嘅位置啦。咁跟住呢個咧就係我哋 communication 啦。咁就主要係圍繞住visualize 我哋 SolidWorks visualize 嘅位置嘅，係啦。咁之前咧係啦，咁我哋係去到做呢一個嘅 model 啦。我哋如果 visualize 咧做啲 reflection 嘅時候咧。之前咧，咁如果我哋係要加一個嘅想加一個 reflection 嘅話咧，咁我哋可以大家首先睇下左手邊呢一幅圖先啦。本身咧，咁我哋就係需要一個背景喺下邊啦。咁跟住我哋要有 reflection 嘅話咧，就做埋一個反光啦，係啦，反光嘅效果啦，係啦。咁之前咧就係未 support 我哋呢一個退地嘅效果嘅。係啦，未 support 我哋退地嘅效果嘅，係啦。咁我哋新一年開始咧，就可以支援我哋。如果想做一個退地嘅效果啦，即係咩意思咧？就係右邊呢度啦。我哋依家咧就係25年 visualize 啦，我哋 background 咧就 invisible 咗啦，即係變咗透明啦，係啦。咁但係咧，我哋依然係可以做到一個 fade 嘅效果，係啦。即係我哋依然係反射緊本身嗰個地面嗰個色喺嗰個棒球棍上面嘅，係啦。另外啦，咁亦都係可以reflect 緊，亦都係 reflect 緊我哋本身打落去嗰啲燈嘅，係啦。咁25年開始啦，咁就 support 埋呢一個嘅，係啦，support 埋退地嘅同時，咁我哋就亦都係做緊一個反光嘅效果咁樣嘅，係啦。咁之後啦，咁就係我哋新一年開始咧，咁我哋呢一個嘅 Stella 嘅 Render Engine 咧，咁我哋亦都係開始支援呢一個嘅 Fast Mode 啦，係啊，咁如果大家有用過嘅話咧，咁我哋就知道啦，咁我哋有唔同嘅 render 嘅 live render 嘅時候啦，有唔同嘅模式嘅，係啦，咁我哋 Fast Mode 啦，亦都係或者係我哋background render 啦，咁亦都係有一個 Fast Mode 開始 support 嘅，係啦。咁我哋啦，亦都係多咗呢一個嘅 Stella 呢個 engine 啦，係啦，咁變咗25年啦，我哋就會開始 default 用呢一個嘅 Stella 呢一個 engine 嘅，係啦。咁我哋之前啦，NVIDIA 呢一個Iray 2019年呢個咧，咁25年嘅時候咧，Visualize 呢度就會 retire 咗噶啦，係啦，咁樣嘅。係咁呢度啦，另外呢度都可以同大家提一提嘅。咁我哋 InnoDay 度同大家介紹過嘅，咁就係啦，我哋SolidWorks 啦，Visualize 呢個部分咧，咁我哋就開放咗25年開始啦，就開放咗呢個 API 俾大家。
係啊，咁變咗大家啦。咁如果係有一啲自動化嘅嘢係想配合 Visualize 做嘅話咧，咁就係可以可以喺呢個位置就研究一下啦。咁我哋呢度咧就開放咗 API 俾大家用嘅，係啦。係啊，咁另外啦，或者係一個簡單嘅 API 啦，呢度都可以同大家介紹一下。係啊，咁呢度咧就係其實嘅做法就係做咗啲咩咧？就係我哋係喺誒誒首先啦，API 呢個位置啦，就係可以幫到，譬如話有一個用途啦，就係今次呢個 slide show 緊嘅，佢就係有個 sample 啦，就係有個 simple render 嘅掣嘅，係啦。咁佢就係啦，可以做到一個 offline renderer 嘅效果。就係咩意思咧？就係我哋首先左手邊呢個位置啦，其實就係 SolidWorks 嘅界面嚟噶嘛，大家睇到係啦。咁我哋咧，咁其實就係可以有一個開咗呢個 API 嘅功能之後咧，咁我哋其實係可以做一個 render 嘅效果啦。咁我哋就唔需要係啊，唔需要係開 Visualize 嗰個 software，咁都係就可以做到一個offline 嘅 render 噶啦。係啦，咁就係咧，我哋喺後台啦，可能我哋喺呢一個嘅佢就係用呢一個 Visual Studio 寫嘅，係啊，Visual Studio 呢一個平台嘅，係啊。咁我哋喺 Visual Studio 嗰度 set up 翻一啲 path 啊，跟住之後咧，咁就係個 language 啦，就係 C# 嘅，係啊，C# 嘅，係啊。咁跟住配合翻一啲嘅API 嘅話咧，咁我哋其實係唔開 Visualize 都可以做到一個簡單嘅 render 嘅效果嘅。係啊，咁我哋呢度啦，啱啱呢條片咧，咁就係做到 show 緊一個效果啦，就係我哋右邊就係一個本身一個空白嘅 file 啦，咁我哋左邊呢度撳完呢個 simple render 之後咧，咁右邊做完呢個 rendering 啦，咁佢就已經有一個效果出咗嚟㗎啦，係啦，咁變咗可以，我覺得啦個用法咧就係可以方便我哋。前期做一啲簡單嘅 rendering 嘅效果嘅，我哋想好快咁樣睇下啲效果，而又唔想下下開住 Visualize 咁樣嘅話咧，咁就可以善用呢個 API 嘅功能咁樣嘅，係啦。咁如果啦，大家話可能對出嚟 render 出嚟嘅效果有要求嘅，咁我哋亦都有一個叫做 Advanced Render 嘅一個 tab 嘅。咁佢啦呢度咧，咁大家睇到啦，咁我哋就可以再 specify 翻我哋想 output 嘅 image 嘅 format 係咩啦，按 PNG 啊或者 JPEG 啊，output 出嚟嘅 folder 喺邊度啦，或者係個張相嘅 resolution 啊，我哋 render 係啊特別重視嘅幾多個 pass 啊，咁呢度都可以 specify 翻嘅，係啊，咁跟住之後撳翻 start render，咁就可以有啲再 detail 啲、再 advanced 啲嘅 setting 都可以做到嘅，係啦。咁就唔使話開住 Visualize 都可以做到一個 render 嘅效果咁樣嘅，係啊。咁當然啦，都可以 save 咗一個 project 啦。咁之後喺 Visualize software 嗰度開翻都可以嘅，係啦，後期再改都得嘅，係啦。咁佢就係我哋可以用翻Visual Studio 啦。咁佢就係用 C# 寫出嚟嘅，係啦。咁呢個就可以做啲甚至乎係更加advanced 嘅一啲嘅 API 啊，咁都可以喺呢度做啲 customize 嘅，係啊，係啊。咁另外啦，咁我哋呢兩年咧，咁我哋Visualize 咧，咁都係會我哋 appearance 啊 material 呢度咧，咁都會係多咗一個叫做PBR 嘅 model 嘅。咁佢哋啦就係將佢，我哋就係將啲 appearance 啦更加 break down 做更加仔細，break down 到更加多嘅細項。譬如話呢度啦，有個叫 albedo 啊、metallic 啊、roughness 嘅呢啲效果咧，咁就開始24、25年啦，開始咧咁就係 support 晒啦，即係唔同嘅一啲 appearance 都 support 啦。咁你就變咗啦，我哋可以喺 setting 上面啦，就可以更加仔細咁樣整到我哋想要嘅效果都得嘅，係啦。或者 import 一啲嘅 texture 啊嘅一啲 map 啊，或者一啲 bump 啊落去都可以嘅，係啦，係啦。咁變咗出嚟嘅效果啦，就可以更加仔細、更加多元化都得嘅，係啦。咁呢度補充一點啦，咁我哋 visualize 啦，咁都可以 export 呢個 GLTF 嘅話咧，咁都係 support 呢一個更加多嘅材質，
即係更加多 appearance 啊，或者都係 support 嘅。係啦，我啱啱提過呢個 GLTF 咧，咁其實呢個 format 啦就係support 彩色嘅，support 彩色嘅一個3D 嘅 model 嘅一個格式嚟嘅，係啦。咁 Visualize 25年啦，咁佢就 support 更加多一個外貌嘅一個支援，更加多外貌啦。咁我哋 GLTF 咧 export 出嚟嘅時候咧，就更加多一啲嘅效果可以做到嘅。係啦，咁今日呢度咧就係我哋communication 嘅位置啦，係啦，咁大家就見到啦，咁我哋 SolidWorks 咧25年呢個位置啦，咁就由我哋 part and design 啊，user interface 啊，去到啱啱 communication 嘅位置咧，咁都係有啲 update 嘅，係啊，咁就係幫到我哋呢一個可以更加智能化、更加便捷咁樣去幫到我哋去做設計嘅，係啦。咁就係今日我嘅分享啦，研討會嘅部分啦，就嚟到呢度嘅，係啦，咁就。